牧羊人呢？牧羊人是誰呢？咦，係咪嗰個牧羊人嚟㗎？有個人企度嘅喎。係喎，跟住佢。誒，白色嗰個。羊喎。係啊，我知其實八鄉附近嗰邊有咯，有地方養羊。佢會有牧羊人真係成群喎，香港呢度。羊真係一啲群體動物嚟㗎，真係跟埋一齊過。係咪牧養佢哋嘅？應該唔係。我覺得係咯，因為跟住佢行。佢好乖喎。羊咩事？係啊，小心。係拍照。好成件其㗎嘛。實我覺得好似麥提沙咯。咩啊？我覺得好似麥提沙。我有份泥沙，你識唔識食？呢個大佬。